8分又話冇温書嘅。咦？你又話冇温書嘅，冇温書應該考成咁樣喎，點解你全級第一嘅你？哎呀，疏，今次冇温書，唔小心考高分咗添。喂，Daisy，你又話你冇温書，呢個龍虎榜寫住你個名嘅？其實我真係冇温嘅，今次咁啱好彩啫。哎呀，你咁大個大話，呢個雪芳蛋嗰度送俾你啦，你真係實至名歸嘅學霸。多謝你。激死我啦！受傷就係得我啫。文學文書背唔到啊，陣間就默啦，點算啊？你啱咗劈棚記唔到入腦啊，好焦慮啊！哎呀，交唔到條數啊，好迷茫啊！又到出動嘅時候啦。點解你哋個網係咪有好多個死結解唔到啊？係啊。跟住解死結都要有位開始拆㗎嘛，就撳下呢個開始。哇，好減壓啊！Hello 啊，我哋 product 終於都審批完啦。真係㗎？咩嚟㗎？HSBC 成 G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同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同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